衛詩出席活動，被問到會唔會期待現身喺家姐衛蘭7月舉辦嘅演唱會同台演出啊？我期待佢嘅演唱會咯，我都唔介意佢如果佢個公司唔俾，即係我真係唔介意。但係最緊要係佢係有得出嚟唱歌開演唱會，我諗好多fans 都期待佢出新碟同埋開演唱會，所以我都已經好開心，佢已經有3場係可以表演咯。我媽咪都會嚟嘅喎，係佢特登飛過嚟，都會嚟。你嘅婚事計劃成點啊？真係唔會諗住咁快嘅，即係其實係個目標係真係想結婚嘅，我唔係諗住睇一睇呢個好唔好啊，睇一睇我呢個而家嘅男朋友 O 唔 OK 啊，反而係我個目標係真係想 commit 去結婚咯。有冇話計劃幾時呢？諗住大約2 years 咯，因為我媽咪都不停咁追我，關於呢個真係佢成日問我。家姐衛蘭會唔會爬你頭結婚㗎？佢好快啦，應該希望唔知啊，但係我都想佢都可以揾到一個好嘅老公。